大澳有東方威尼斯之稱，以生產本土蝦醬、蝦膏而聞名。縱橫嘅水道同埋水上棚屋湊成呢一度獨有嘅水鄉情懷。港口停滿咗小船，空氣中彌漫住海水味同埋鹹鮮味，每呼吸一口氣都感受到香港嘅原。我哋今年嚟咗大澳幾次啊，雖然咧就唔同日子、唔同天氣，不過感覺都一樣，好寧靜，冇錯，好舒服。內街裏邊咧就有好多雜貨鋪啊、海味鋪啊咁，哇入到就會聞到一啲蝦膏蝦醬嘅味道。我覺得咧大澳呢度周圍咧都係船仔包圍住一種水上嘅棚屋咧，真係好有漁村嘅風情啊！正啊！喂，肥仔師傅，多謝你帶我哋遊大澳啊！嚇，唔使客氣啦，我哋本身係大澳人，嚇帶你周圍去天公地義嘅。我想睇天然生勢嘅蝦膏蝦醬，冇問題。我唔單止想睇，我想食埋。冇問題。我想即刻做啊！冇問題。跟來啊！冇問題。嗱，前面呢度就係啊。哦，呢度。哇，真係多 friend 佢。哇！嗱，問你哋大澳最出名係咩啊？蝦膏蝦醬。嗱，蝦膏蝦醬咧係我哋大澳最傳統嘅食品嚟嘅。係啊。咁佢本身呢度啲蝦膏蝦醬咧就特別唔同，用最傳統嘅方法。嚟聞下先。哇，鹹香啊！蝦醬通晒嘔啊！係咯，大澳原味道咧真係。係咪已經好似喺大澳嗰個風氣嗰度啦？係啊！我哋大澳人咧就食蝦膏蝦醬咧，由細食到大。我而家就介紹蝦膏由細做到大嘅人俾你食。志哥 ，Hello， 志哥你好，你好。啊，肥仔師傅話咧，你係用石磨做蝦醬嘅喎。係啊，我哋大澳正宗石磨蝦醬啊！誒，志哥嗱，我準備好跟你學嘢啦，收唔收徒弟先？等你好耐啊！我就唔幫手啦，我而家咧就用啲蝦膏蝦醬煮啲魚香小菜俾你哋食。哇，識做你真係好啊！你哋入去得㗎啦。犀利！餓完之後你會變黑蚊蚊㗎。志哥係呢一間老字號蝦醬廠嘅第3代傳人，一直都用最古老嘅工具、最原始嘅做法，製作出全港屈指可數嘅手工蝦膏蝦醬。哇，好多蝦醬，好香蝦醬味啊！係咧，哇！你知唔知啊？靚嘅蝦醬咧係會淡紫色㗎。誒，志哥，但係未磨之前呢啲蝦乾係咁嘅顏色嘅喎，點解磨咗之後會變咗粉紫色嘅？未磨咧都係白色嘅，即係粉紅色、白色咁樣嘅。咁我哋加咗鹽之後咧，佢發酵慢慢就變咗咁嘅色㗎啦。好似而家啲咁猛陽光咁啊，發達啦！係啦，咁又會快啲咯嚇。其實我哋想試下整喎。好啊，嚟陣間我嚟啊！好，學下先。佢你行先。一到合適季節，漁民就會交新鮮銀蝦俾志哥做蝦醬，先用鹽醃佢2至3日，發酵變成紫色之後，就要用木棍攪勻。我咁樣搞嘅，接住個缸邊咁樣攪勻就得㗎啦，即係將啲鹽攪勻佢啦。誒，啱啊，係啱。咁有冇話即係要用幾多蝦先可以即係整到呢一缸嘅蝦膏啊？呢大概100斤到啦。哇，都 OK 多啊！咁而家有冇話即係要搞幾耐咧？大概？冇㗎，你攪勻之後咧，等嗰啲鹽分再滲透曬全部咧，咁啊可以出嚟磨啦。喂，哇，志哥，我見到阿譚好似喺嗰度搞緊你啲嘢喎。佢哋磨緊蝦醬，我幫下佢手啊！好，呢度等我得啦。啊，你慢慢啊。好，繼續。咦，磨成點啊？係都唔錯啊！嗱，我知道咧，發酵咗之後就攞嚟呢一度磨，反覆幾次之後咧，就好似而家咁幼滑㗎啦。話時話啦。其實而家啲機器都好發達啦，咁啊，但係你仍然堅持咧用自己手磨，咁啊，究竟咧食味呢方面有咩分別咧？如果機器磨咧，就嗰啲香味、蝦香味咧，會俾佢嘅速度燒乾晒佢味。哦，因為機器磨得太快。係啦，速度太快。咁如果你石磨咧，佢慢慢磨，佢保持佢蝦香味，佢油份你望下，佢特別油性啲嘅。咁又係喎，靚靚地咁喎。係啊。即係蝦油咧，仍然保持喺度。係啦。咁結果就梗係香啲啦。係啊。更加有層次感啦。食落口係好有層次感㗎。哇！真係想食好嘢咧，真係要多啲功夫嘅。係啊。好，我再繼續幫你手嚇。好。機磨方便快捷，石磨既耗人力又花時間，需要好少人咁做㗎。不過為咗保持原味道，志哥都唔計較，只會用心完成每一步。哇，志哥真係好晚太陽好曬喎！咁頭先啱啱就用石磨磨完啲蝦醬啦，跟住咪就係放晒喺度曬就得㗎啦。
仲要搞下㗎嗱，俾你試下搞下㗎啦。點解要搞嘅？因為我哋一路搞一路曬咧就勻順啲，同埋等佢咧就乾身啲咧就香口啲。哦，係，因為我見到上面好似有啲脆面咁樣係啊，嘅，因為點解？就係因為曬焦咗嗰度咧，咁你要搞翻勻佢啊。哦，即係如果見到佢上面即係乾咗就要搞㗎咯喎。就要搞㗎啦，每日如此類推咁搞咯。一日有冇話要搞幾多次咁樣？要啊！如果晚太陽又搞得密啲嘅，10次8次㗎。哇，搞10次8次啊！一路搞咧，嗰啲香味就散發出嚟。係啊，我聞到啊，好香啊！哇，但係咁樣搞法真係有排搞喎。我拎個發蛋器咪可以搞掂佢咯。係，但係你唔用木棒嚟搞咧，嗰個味道就會變咗㗎嘛又。哦，即係如果用嗰啲鐵啊，或者係不鏽鋼都會變味嘅。係啦，冇錯。呢個已經好香啦喎，咪搞掂啊！呢個 OK 啊，係咪啊 OK 嘅，可以即刻食可以入樽拎去賣㗎啦，好賺錢嘢，㗎。搞掂。做好蝦醬先至可以做蝦膏，將蝦醬再做多幾重步驟，令到鮮味進一步濃縮。哇！啲蝦醬好香啊，真係。好濃烈，好香啊，正啊！而家咧就用蝦醬多啦，但係其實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咧，咁啊每次咧，譬如話蝦醬、通菜牛咁啦，咁佢咧就會買，例如買幾毫子啊，咁樣咧就買一次一餐嘅啫，咁啊唔使話買一啱咁樣。好似新鮮係咪啊？即係好少話買多嘅。係啊，就嗰餐食啱啱好幾多就嘅啫用幾多咁樣咯。但係呢啲咧蝦膏同蝦醬有啲咩分別係咯啊？哦，分別咧就係我覺得呢個咧個味咧比較濃啲嘅，咁啊同埋你翻去咧要自己開噶嘛，係用啲油開，咁你開嘅時候咧，咁你咪自己調教你自己中意嗰個濃味嘅程度咯。但係呢啲咧就普遍佢已經即係調教好咗啊，咁啊除非就係唔同嘅牌子咯，我覺得咧呢個比較容易調教。即係啱啲唔係好識煮餸嗰啲人嗰啲啊。係啦，呢個咧就我買嘅，呢個就你嘅。你啊，攞住啊！識取餸嘅。蝦膏比蝦醬要曬嘅時間更長，喺竹籬上曬到乾身，再磨成泥狀入模。志哥，我哋嚟到整蝦膏嘅最後一個步驟咯喎。係啊，而家要整啲咩啊？猜蝦膏咯，俾你猜試下。蝦膏會哇咁快？哇都要用好多力啊！係啊，都幾實㗎，你猜落去，猜翻鬆佢同埋勻勻咧，咁啊擠落個模度嚇。誒，等我試下好嘛？好。哇，你整到好靚喎，但係你試下先。咁其實即係要由鮮蝦去到整到蝦膏咧，要用幾耐時間？ 2、3日咯，3、4日到啦，個步驟。咁你做呢行幾耐啊？而家50幾歲，做咗50年啦，出世都見呢啲嘢見到大。咁但係你係咪好細個已經即係對呢一行即係有興趣咁定係點先？梗係唔係啦，一見到開工啊，逃好驚啊！嗰陣時，老豆匿埋上山玩。老豆會唔會叫你誒過嚟幫手，跟住你即刻走咗嘛？係啊。咁但係譬如你呢一行咧，有冇一啲嘢係即係外界係唔知道嘅，係你覺得特別辛苦嘅？對眼咯，對眼最辛苦嘅對眼，因為我哋磨蝦醬出去曬同埋整蝦膏，對眼係第一時間係受傷。咁我哋啲眼不同嘅眼鏡都有，你睇嗰度。哦，係喎，呢度不同嘅太陽眼鏡都有。四副太陽眼鏡。係啊，視乎佢嗰個天氣太陽猛唔猛咁咯。隻眼而家都蒙蒙地、蒙查查嘅。我都會有。係啊，咁我爸爸以前做嘅，隻眼都慢咗。哦，咁你覺得而家即係一路令到你堅持繼續做呢一行係啲咩？即係嗰啲客人咯，咁都見到我爸爸啊，嗰啲客人啊，10零年之後都翻嚟，我哋要指定買我哋嗰啲蝦膏啊食啊咁樣，啊食翻我哋啲原始味道啊，咁啊滿足感喺度，咁啊繼續做落去咯，啊！石磨出幼滑質感，太陽曬出天然味道。憑住志哥嘅堅持，用心去做，先至可以做出一磚又一磚石磨蝦膏。傳統手藝一定要有心人守護，有佢哋，我哋先至品嘗到大澳獨特嘅原味道。搞掂啦，就開啦，有得食！嗱，呢一個咧就係蝦乾炒呢個小炒王。哇！小炒王真係咩都有喎。係啦，而家呢一個咧就係蝦醬炒通菜。係。呢一個犀利啦！我哋由細食到大嘅蝦膏蒸豬腩肉。哇！係，咁比較濃味嘅中意，比較健美啲啊，食菜先。呢度嗰啲蝦醬通菜咧食落去咧有嗰個提鮮嘅作用啊！啲蝦醬蝦味好濃喎。啊！呢啲咧就係大澳特色啦。1分錢1分貨，大澳使用石磨嚟咧，佢嘅產量係少啊，所以做起上嚟咧，佢啲味係濃郁啲。我好中意小炒王嘅，因為咧通常小炒王咧入邊咧所有咧都係一啲咧最好嘅嘢。佢呢一度咧哇好多海鮮啊！呢個蝦乾咧，你一咬落去咧，你唔會話有一種哇好好味咁感覺，但係咧你一路咬嘅時候咧，
佢越嚟越多嗰種嘅即係天然啊、好香甜嘅味道咁樣滲出嚟咯，我覺得幾好味嘅。呢個就係生晒大澳生晒蝦乾嘅鮮甜，慢慢滲透出嚟嘅味道啦。同埋你食唔食到咧？佢細細隻食起上嚟咧冇咁硬啊，係好鬆化㗎。其實我哋本地養嘅蝦咧 size 係有限嘅。咁佢曬完之後咧，收完水之後咧，佢就縮到係咁大隻咁嘅。如果太大隻嗰啲咧，就一定係落咗秘方落去㗎啦。即係話，如果我哋喺大澳咧食到呢一啲咧，就一定係本地啦。係啦，我哋真係天然生晒啊嘛。原味道。咁我哋今次係多謝志哥。你係真係客氣嘅，咁我哋都唔好客氣啦。好係啊，食飯啦。唔好嘥嘢。喂，呢度啊，呢度有好嘢食啊，老細，嗱，你哋喺戲院咧食燒魷魚係食得多啦。佢哋唔係㗎，佢哋呢個年代係啊你講緊我嗰個年代係。我以為你都係嗰個年代添啊。我第一次同男同學去街咧，都係喺嘅睇戲啦，門口就有好多啲燒魷魚食㗎嘛。大澳嘅特色咧就唔係燒魷魚嘅，係燒呢啲黃花魚春春喎，仲有瀨尿蝦膏。好正喎真係唔同啲嘅。嗱，其實咧乾貨同濕貨係唔同嘅，濕貨咧就帶鮮甜，乾貨咧啲味會更加濃厚嘅。我想試下。聞咗先，係咪先啊？我都聞下。好嘢㗎！一炭燒味啊！魚春都係少食啲啊，真係自己都。食落去咧有啲煙煙韌韌咁樣啊！唔知係咪因為咧佢薄身啊，所以咧佢嗰個香口度咧，我覺得咧仲香過咧你食呢個燒呢個烏魚子啊！魚春唔係淨止有新鮮嘅啦，乾都咁好食㗎。咁啊唔好講咁多啦，食完呢度我帶你去第二度再試過。有啦！係你哋唔好減肥啊，食啊行啦。好，係俾多隻點你轉頭雞。肥仔師傅帶我哋食勻全條街，當然唔少得海鮮啦。佢仲話食飽之後就帶我哋坐船仔遊大澳。咁正，哇！咁咪可以近距離睇下棚屋，感受大澳漁村風情。遊船河舒唔舒服先？覺得自己威尼斯啊！香港威尼斯。有涼風正。但話時話啦，你食得食咩㗎多嘅？係咯。嗱，細個咧就通常咧食海鮮嘅，咁我哋通常咧攞個大嗰啲筲箕咧，就成盤有蝦有蟹有螺咁樣咧，成盤喺度食㗎啦，好開心嘅。多數灼㗎啦，咁食。全部白灼嘅，全部白灼就係點啲豉油啊，咁好開心㗎啦！好似以前大澳啲水產好盛產嘅，嗰陣時大澳係4大漁港之一嚟嘅，係啊，而家都唔知海嗰度都冇乜嘢撈啦，係啊，所以而家做漁民都好慘嘅，好辛苦，好大壓力。你要投資落去，一定要買啲好靚嘅船，好高科技嘅嘢。咁嗰架船買完，佢撈完嗰西，跟住嗰海又冇乜㗎啦，又少咗㗎啦。其實時勢亦好係啊，真係。係啊，時代變。所以第二個喺大澳食海鮮一家人嗰個，只係可以留俾我嘅係記憶。係。我哋而家咧記憶就係咩咧？都係食養魚。講咗咁耐回憶，係咪開始有啲肚餓咧？仲下懷。嗱，前邊咧有架海鮮艇，等我哋買啲海鮮翻上去煮俾你試下。你講呢句好耐啦。嗱，個答啱問題先有得食喎。你哋知唔知咩叫大澳三寶咧？我知蝦乾、鹹蛋黃、魚肚。啊，蝦膏蝦醬你哋就知道點整㗎啦。知啦。啊，咁你兩個咧就負責揾埋鹹蛋黃同埋魚肚翻嚟。啊，咁我咧就去準備啲海鮮，就煮定飯俾你哋食，好冇？冇問題啊。就咁決定，上岸！小艇賣嘅都係大澳人自己出海捕魚得翻嚟嘅漁獲，雖然數量唔多，但係勝在新鮮生猛。而大澳環境空曠，陽光猛烈，絕對係適合曬鹹蛋黃嘅好地方。潮流興鹹蛋黃啊！嗱，鹹蛋黃魚皮啦，鹹蛋黃薯片，咩都可以加啲落去，所以鹹香嘅滋味咧已經成為最潮口味啊！話明嘅鹹蛋梗係鹹㗎啦，但係咧真正靚嘅鹹蛋咧唔係淨係鹹㗎，仲要中間咧鬆化，需要多啲功夫嘅。哎呀，淡我不嬲都知你個人高要求啊！嗱，呢度嘅鹹蛋黃啱晒口味啊！介紹Yoyo你識啊，好好啊！你蒸咗啲鹹蛋黃嘞喎，係啊，好靚啊，好新鮮。哇！一睇就知呢啲咧係鴨蛋嚟㗎喎。係邊用鴨蛋用雞蛋咧？雞蛋咧就冇鴨蛋咁香嘅，同埋咧我哋係用加大碼嘅蛋，所以晒出嚟好大粒。哇！你睇下幾大隻。咁你整滿一盤咧，需要用幾多隻蛋黃啊？
60、70隻㗎都。哇！而家得12隻啫喎，即係話仲有排做喎。嗱，你兩個留喺度幫手啦嚇。我要睇下嗰邊啲嘢曬成點啊！阿譚，你幫手㗎？ Easy job。其實整嘅時候有啲咩技巧嘅咧？你要小心嗰隻黃篤穿咯，掹嗰啲蛋白，你要慢慢用陰力掃開嗰啲蛋白。但係有冇話掹到啲咩會穿嘅個蛋黃？佢有條白色嘅臍帶嘅。係咪呢個？哦，呢度好明顯睇到嘅，細條。我爭啲掹到啱啱嗰位，差啲整爛真係差啲整爛啦！咁整爛咗點算啊？係咯整爛咗留翻自己食啦，梗係。哦，但係你好搞笑啊！哎呀！嗱，其實我覺得咧，其中一樣最難嘅咧就係佢好跣啊！嗱，隻蛋好跣，即係好似拋下拋下咁嘅感覺。唔使喺度狡辯，1隻、2隻，打下2隻蛋，得溫柔啊，得溫柔。其實就唔難嘅，不過係要啲耐性同埋要細心啲咯，個人咁就會整到啦。OK。咁我可以你搞。原來啲鹽喺呢個位入底啊！你唔好整到我啲黃啊！得，知道冇問題。嚇你啊！整喺呢度，爛兩隻已經個位啊，原來。但係唔係好多鹽嘅啫喎，因為你面頭你會再落鹽噶嘛。係啊。過年咧冇話要整幾隻啊？一箱蛋都成300隻㗎。一日內做晒啊？係啊，一陣間做完啦。你要追太陽㗎嘛？你又整爛第3隻啦！你條喺度打工啊？穿咗。每放滿一個竹籬，就要喺蛋黃嘅表層撒鹽，直接放喺太陽下面曬。鹽好快就會逼出蛋黃入面嘅水分同埋油分。喂，Yoyo，你呢一個咧就啱啱開始曬啊！我呢個曬到咁嘅狀況咧，仲要曬多幾耐就完啦？如果好熱頭啊，曬多幾個鐘都 OK。就得啦。係啊。我見你呢個蛋黃好似反轉咗咁喎。係啊，嗱，你呢邊咧就個面咧已經曬咗㗎啦，你睇到咧乾嘅，就咁樣硬啲嘅。咁你底咧見到有油嘅，咁啊係啊得未夠乾啦，咁啊要曬埋呢邊啦。我一摸埋去咧，唔算係好乾喎。即係唔會曬到去全乾㗎，因為咧你曬到全乾咧，食落口感冇咁好㗎，好硬㗎。但係如果你唔咁乾咧，會唔會容易變壞啊？都唔會嘅，因為本身鹽咧已經有防腐作用嘅。嗰個鹽嘅份量咧係憑經驗，即係阿奶奶一路教落嚟都係咁樣呢個份量，咁保持到佢又唔會太鹹，又保持到佢鬆化。咦？咁即係話你哋嘅秘方就係鹽嘅份量。喂，我見你嗰邊咧就有一啲已經咧曬好晒㗎啦，我想去攞啲咧俾阿肥仔師傅煮餸。好，多謝。太陽、蛋黃、鹽原來係超強組合，佢哋組成嘅滋味簡單得嚟，但係好有層次，令人回味啊！哇！Mission complete。哦，真係幾靚喎！喂，我已經咧揾咗呢啲鹹蛋黃㗎啦，生鹽鮑魚肚嚇，拜託你兩個啦。指住你啊！又係我知你嘅。奉阿譚之命，我哋到處揾魚肚，仲要揾大澳出名嘅鹽鮑魚肚。咦，我聽講棚屋入面有個婆婆係做鹽鮑魚肚喎，不如我哋即刻去拜訪下佢啊！哇，後尾鹽鮑魚肚喎！正啊！咦，但係啲香味好似唔喺呢度傳嚟㗎。呢度？Hello，婆婆。你好你好啊！你做緊啲咩喺度？你見到你呢度好唔同喎，用一啲粗鹽嚟炒，點解嘅？粗鹽嘅冇咁快就黑咯。哦，冇咁快黑，啲黑色啊！咁不如等我試下好唔好啊？喺呢行你呢個嘢好辛苦㗎。我又唔怕辛苦，不如等我試下好唔好啊？試下啦，係咯，正炒啊！炒到底啊！炒到底得唔得呢個嘢？嗰啲鹽油嗰啲魚肚啊！我再炒落，然之後冚住啲魚。冚住佢係咪？啊！哇，好攻眼下喎，但係真係。咁沙包定鹽包好食啲啊？梗係鹽好食啦，嗱，我哋而家睇隻色係咪差唔多㗎啦都？唔夠你夠啊！唔夠食啊！嗰啲都唔夠食。我成日好想，唔係因為好攻眼啊！而家呢個位都係。咁整魚肚筋用呢個魚肚正唔正先梗係正啦，嗰茶樓都係用我嗰啲㗎啦。 ？Good 啊嘛，good 啊！咁我幫你買包魚肚好冇啊？好。我都係耶！賣㗎嘛。我想買啊！誒，我炒埋佢啦。係。鮑魚肚最辛苦就係公眼，而且炒咗10零分鐘，隻手仲好攰添啊！鹽鮑魚肚，喂，肥仔師傅。嗨！哇！你呢個時間嚟，你係啱啱好啦。喂，你喺度整緊 XO 醬喎，聽講。呢隻唔係普通 XO 醬，呢啲係大澳特色嘅蝦膏 XO 醬。出邊嘅 XO 醬咧係蝦乾瑤柱，係啊再加火腿嘅。我呢度嘅 XO 醬就唔同噶啦，就係冇咗火腿，淨係瑤柱同蝦乾。最重要咧，最後加埋個蝦膏上去。哇！我第一次聽會落蝦膏啊！
係咁啊，食嘢梗係會研究啊嘛。以前我細個邊有 XO 醬？咁點解你要熄咗火先嚟推咧？嗱，因為蝦膏咧就好容易燶嘅，所以咧我哋將啲蝦膏最後落。而家咧我哋放咗落去，等佢攤一攤，先至再煮翻推翻勻佢。哇，好香啊，好有特色喎！好，咁啊等你哋 XO 醬啦嚇。好，好，交俾你。嚟，等我嚟啊！漁村風味 XO 醬配頭先海鮮艇買嚟嘅瀨尿蝦，我哋開餐啦！誒，肥仔師傅嚟啦！最多啦，又多一碟。就要試下呢個瀨尿蝦先啦。係。我諗起啱啱嗰啲瀨尿蝦乾啊，所以你呢個本身要有啲咧鮮甜嘅味，跟住加上咧個瀨尿蝦本身又有自己嘅鮮甜味。係啊，好正啊！哇，鮮甜加鮮甜，鮮上加鮮啊！其實呢一個醬咧就係令到佢本身一個XO 醬咧加咗個層次感，其實好百搭嘅。每人有個特質啦。係啦。我食下呢個先。嗱，呢個咧就係蒸鹹蛋黃。嗱，就咁樣蒸完出嚟咧，就唔使攞碗飯餸嘅。因為有鹽咧，佢就會有脆嘅感覺㗎。咁由中間冇感覺咯，冇呢。嗱，呢個根本唔係餸飯嘅。我細細個啊，一個鹹蛋黃送2碗飯㗎。哇！不過要包埋你套電視節目。係430識講嘢啫430穿梭機啊！即係個魚肚有份炒嘅呢個。你有份炒啊？其實就咁睇咧，之前食嗰啲咧冇咁大塊，同埋咬落去時咧，梗係通常係整到佢細細粒、同埋魚肚。同埋好煙人啊呢個。粟米魚肚羹咁樣。爽口喎，點解咁咧？佢一透咗，跟住再浸翻水，再煮佢嗰陣時咧，佢嗰個味咧就好濃縮嘅。我覺得佢好索味啊！係啊，滿唔滿意先？你都安排喺呢一個位嗰度咧，就已經夠晒咧寫意啊！嗬，簡直又好 feel 又好 view。緊要多謝你啦！你哋多啲再嚟大澳行啦。好，呢個咁啊，搞個瀨尿蝦俾你。多謝。一啖飯俾你食。哇，好熱啊！咁樣親自燒起。我覺得呢一個咧芝士蠔咧係西方嘅煮法，但係大澳嘅味道。因為佢有煙肉啊，有洋葱啊嘛，所以好多料夾埋一齊。係啊，單隻蠔味咁簡單，好味。睇我整咗成6、7隻，你整得嗰1隻爛咗3隻。Sorry，我整啲質素好過你嗰啲。係咩？Jojo，你話俾我整得好啲啦。哇咧！需要問。真係話你啊！哇！嗰啲蛋白都未